好啦，而家咧成個場嘅燈喉咧就已經咧就埋晒㗎啦，係啦。首先咧就入門口嘅，琴日就做咗啦，係啦。跟住依度就呢、個落到嚟個曲，係啦。依個就喉水嚟嘅，因為之後咧呢度應該咧仲有個櫃嘅，係啦。做完啦要睇睇。首先就係嗰個頭啊，有冇突出嚟個牆身啦？因為之後咧就要批泥啦，然之後就批灰油漆就遮實藏咗佢噶嘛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突咗出嚟咧，咁批唔到灰，咪突出嚟咯，係啦。依度咧就好明顯凹翻入去噶啦，係啦。OK 冇問題啦，係啦。我哋喺度望望啦，係啦。你基本上咧都見唔到條喉咧，咁 OK 嘅啦，係啦。另外要注意嘅咧，下面呢個曲咧。會屈咗死曲啦，即係要夠圓咯。如果屈咗死曲咧，就驚穿唔到線，啲線過唔到咁樣咯。係啦，而家呢個都 OK 噶啦，係。跟住就依度啦，依度就係啦，下面咧一個曲上嚟，跟住呢度咧就咁樣駁，有一個曲，就駁後嘴，呢度有後嘴，係啦，應該兩個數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度繼續行過去。有球嘴，又係一個數，係啦。最緊要咧，你可以拍條喉落去啦，係啦，睇下會唔會入邊條喉刮到出面嘅嘢啦，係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OK 啦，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呢度咁望已經見唔到啦，即係冇突出嚟啦，冇突出嚟 OK 啦。跟住就係呢埲牆，呢埲牆比較多嘢，呢度 TV 啊、上網啦，琴日做噶啦。跟住呢度就屈一節，再屈一節，用個梳結咧就駁接駁兩條喉，係啦。唔使一次過駁兩個圈，兩個彎，係啦。另外呢一度咧就要比較小心啦，因為呢度咧係喺牆身不向地下再上翻牆身嘅，呢度咧就最容易咧就突出嚟嘅。首先咧要呢度就度啦，睇下有冇掂到啦，係啦。咁你冇掂到咧就 OK 噶啦，即係你個地台咧。即係你唔會高出呢個地台啦，咁之後咧都仲要鋪磚嘅，咁所以就會升高啲嘅，咁就一定冇問題啦。係啦，另外依邊咧呢個彎位都要小心啦。係啦，依度咧其實係牆身嚟噶啦嘛，咁呢個會升高噶嘛，咁所以咧其實你而家度住依度掂到咧，呢個係掂到嘅，咁但係問題依度已經係牆身嚟嘅，所以呢度掂到係冇問題。係啦，之後你牆身呢度咧嚟到睇落去咧。唔掂到咧，咁 OK 噶啦。因為你呢度批晒泥咧，呢度其實你個地下咧就去到呢度嘅啫，係啦，見唔到嘅。係啦，呢度咧都一樣啦，係啦，呢度都一樣啦，就咁貼落去啦，即係掂唔到就 OK 噶啦。好，而家咧就成個屋嘅牆身啦，同埋天花咧就落灰喉嘅。係啦，因為天花咧通常咧得啲燈線1.5mm 嘅幼啲嘅線，唔使打咁深噶啦，係啦。同埋加上天花咧，佢有好多圓底嘅原裝線喺上面行，打咁深有機會轉穿我打穿上面啲電線，咁就好麻煩嘅啦。係啦，呢度啦最緊要啦，望落去已經冇突出嚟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呢度一個兩個，跟住呢度一條，係啦。嗰個口咧就斜界咗嘅，咁方便穿線嘅啫。好啦，如果冇問題咧，就開始咧就搭泥就封口噶啦，係啦。搭完泥咧就可以穿線，之後就又起貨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就撈泥搭泥。好啦，而家呢度咧就已經咧所有喉咧都已經搭晒泥噶啦，係啦。呢條啦。呢度下面呢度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呢邊窗邊嘅呢度啦，跟住就呢個就係之後嘅櫃位啦，係啦，跟住同埋呢個天花啦，天花嘅兩支燈啦，改燈位啦，係啦，見到咧個喉嘴咧露出嚟嘅啫，係啦。係啦，同埋你見到咧，有啲咧就搭晒嘅，呢啲就搭晒嘅，呢啲就未搭嘅，因為就時間關係同埋啲泥咧未撈未唔夠啦，咁所以咧
就搭定幾點啦，就固定晒成條喉，等佢乾咗咧就可以穿線噶啦。咁啊之後咧，聽日師傅咧嚟穿線嘅時候咧，就穿完線可以順便搭埋嚟咯，係啦，啊咁樣好啦，咁啊今日呢度就執埋個牆啦，啱啱搭完泥都好多嗰啲泥喺英泥喺度嘅，咁啊數一數啦，咁啊而家差唔多噶啦，咁啊準備收工啦，咁啊好，拜拜。